想嗱，即係最後呢個問題咧，想大家討論一下咧，就係話因為香港離散社群咧，我哋先講亞太區先啦。我哋而家今日就都係好分散啦，面對嘅問題個社會環境都好唔同啦。咁但係有一樣嘢必然會發生嘅，就係大家都觀察到㗎啦，就係即係隨住即係時間流逝啦，即係香港人意識咧，可能咧會越嚟越被沖淡嘅咁樣嚇。咁唔知道大家有冇一啲睇法咧？話無論你係觀察到其他社會嘅做法又好，或者其他族群嘅做法啊，即係無論係維吾爾人啊，甚至藏人啊、烏克蘭人啊等等啊，有冇一啲係行動嘅方式，或者啲項目可以參考，或者有啲跨國跨境嘅方式可以一齊嘅活動可以一齊做，令到咧即係傳承香港文化呢個目標咧能夠更加有效嘅咧咁樣啊？咁或者 Eric 你講先啦。咁正式所做嘅行動咧，咁呢度嘅西藏人同埋維吾爾人都頗活躍下嘅，即係譬如啱啱6月頭，西藏人就開咗一個西藏人大會啦。今年係第一次喺東京搞呢個會議嘅。咁當中會議入邊都嚟咗好多由西藏南王政府過嚟嘅議員啦。咁啊，亦都包括咗好多喺亞洲區嘅西藏人代表處嘅 staff 過嚟開會嘅。咁即係對於佢哋嚟講咧，一個難得嘅聚會機會啦，幾度 share 翻佢哋自己喺各個host country 入邊發生嘅事情啦。咁呢啲比較正式嘅function 啊，咁我覺得喺政治上或者佢哋保護翻自己嗰個交流上都好有意思啦。咁一啲比較冇咁 formalize 嘅 event， 咁喺維吾爾呢邊，我覺得嗰個協會都做得幾好嘅。例如佢哋其實都會結合翻好多日本呢邊會做開嘅節目，一齊做佢哋自己嘅活動咯。因為其實如果你係好堅持咁樣用翻自己原本嚟嘅地方嗰個習俗去做翻一啲你原本會做開嘅嘢咧，咁其實喺當地嘅社會嚟講係無可避免地會有少少摩擦啦，或者係即係好實際嚟講咧，放假都有啲難度啊。即係譬如你個香港人要喺日本慶祝農曆新年，咁你基本上已經冇假放，亦都好難去維持啲咁嘅傳統啦。咁所以即係譬如你邊維吾爾協會咧，咁佢就會結合好多日本人就會放假嘅節目去做翻一啲日本人會做嘅嘢，但係喺入邊會加翻啲維吾爾元素，即係譬如喺日本呢邊會做新年會、賀年會呢啲咁嘅 party 嘅，咁但係入邊會出現嘅嘢食就會用翻維吾爾嘅傳統美食啊，都會加翻啲維吾爾嘅歌曲，甚至係舞蹈去俾人參加嘅。咁但係因為日本人對呢啲咁嘅新年會、亡年會嘅模式都非常之熟悉啦，咁佢都好樂意去參加呢啲咁嘅活動。咁所以呢啲咁嘅活動本身有維持佢哋自己內部嗰個文化凝聚力嘅作用咧，都可以吸引到啲當地嘅人去參加呢啲活動嘅。咁我所覺得呢個模式都做得幾好。咁但係相對於其他國家，即係譬如可能台灣或者係澳洲咁樣，我唔知有冇啲相等嘅文化活動佢哋本身去做開，亦都可以歡迎到其他國家嘅人去做一個類似 fusion 咁嘅嘢。咁我想睇下其他講者有啲咩經驗去分享下。好啊，有冇邊位講者想答啊？即係或者可以分享到呢方面經驗。如果唔係阿康，你講啊。Kevin。其實好簡單㗎啫嘛，你就算你做市集做嘢，你嗰啲節日你係就翻 week，即係週末就翻嘢做嘅，你都已經唔一定淨係喺香港人出現㗎啦，即係都會有其他族群嘅人，即係佢哋見到咦有啲嘢我湊下熱鬧嘅，都會有呢啲情況嘅。即係譬如最近我哋做咗一個端午節嘅市集啦，係直情係當地嘅救世軍樂隊嚟，係一齊去同我哋去做嗰一個 events 嘅，咁所以都 OK 嘅嚇。阿方。咁啊，我諗我呢邊都係差唔多。咁維吾爾同西藏咧，咁喺台灣都長年都存在。咁我對佢哋熟悉程度就唔係好多嘅。咁可能桑普同佢哋比較熟悉少少。咁有一樣嘢，我覺得佢哋
做得到嘅就係佢哋會去揾盟友啊，因為始終維吾爾又好，西藏又好，喺台灣係一個非常非常之嘅少數啦，甚至對比我哋香港族群嚟講係更加少啦。咁佢哋好需要一啲在地嘅朋友或者在地嘅機構組織去幫佢哋手去做一啲無論係議題倡議又好，或者係保留佢哋文化嘅傳統都好，係啦。咁呢個可能睇下會唔會阿桑佢有機會再講多少少。咁但係我另一樣嘢就係近排唔係近排啦，即係呢2年。我都有去烏克蘭嘅一個所謂反戰嘅一啲嘅集會啦。咁我見到佢哋當然除咗係聚集喺俄羅斯嘅辦事處出邊去集會啦，發表一啲言論啦，又或者係我見佢哋會唱佢哋嘅國歌同埋一啲嘅可能係一啲類似抗爭歌曲咁樣嘅，去凝聚翻大家嘅士氣之餘咧，其實佢會好積極咁樣去向台灣去表達自己烏克蘭面對緊係一個乜嘢嘅狀況。咁佢哋咧就唔一定係好硬咁樣話，喂我好慘啊，打仗啊，又點樣日日都死人或者點樣就。當然一開始會係咁樣啦，但係後尾我見佢哋咧會去用一啲比較軟性少少，例如係嘉年華啊，或者佢哋會加入一啲所謂嘅歐洲美食節啊，或者同歐洲嘅一啲嘅活動係一齊去進行。咁呢啲烏克蘭團體同歐洲人一齊嘅時候咧，咁你個力量咪大咗咯。咁亦都係可能對於台灣或者本地人嚟講，咁我有一個更加多元嘅一個活動可以去參與，咁大家都會比較樂在其中。咁其實綜合翻頭先可能所講就係，其實我覺得有一個好重要嘅一樣嘢就係，要辦一啲類似文化活動或者點樣延續我哋香港一啲文化嘅嘢。其實有一樣嘢好緊要係要好玩，或者係要大家係要有一個樂趣喺入邊。如果唔係，講真嗰句係真係會疲乏，同埋亦都見到參與嘅人。搞手係越嚟越少啦，或者係唔夠動力去做落去。咁所以點解即係頭先講話點解要去做年宵或者會飯，其實係要營造翻一個開心嘅氣氛，一個團結嘅氣氛俾大家去做。就等於我哋而家搞緊罷免一樣，罷免好重視一樣嘢就係我哋成個團隊係要歡樂嘅。咁你歡樂嘅時候，啲人先會走埋嚟，願意去了解你哋噶嘛，唔係一個苦瓜乾咁，啲人係埋嚟噶嘛。係 OK， 好，咁啊，跟住阿 Ted 講先，阿 Ted 舉一手。好啊，我想講嘅就係我啲經驗，我講一個好短嘅故事俾大家聽。話說我個女咧喺讀緊初中啦，佢班裏邊有一個烏克蘭嘅移民。每次講起俄烏戰爭啊，講起香港嘅議題咧，我女就會同呢個烏克蘭人喺班度互相呼應，講緊即係Ukraine is not Russia，Hong Kong is not China， 大家就 give me five 噶啦，即係好影響到全班嘅，好嗰種氣氛。因為我就係覺得呢種文化上嘅同仇敵愾，大家對住專制政權啦，即係可能我呢方面就比你哋講啲就政治層面多啲啦，可以再有高度啲嘅合作嘅。咁所以譬如喺我自己嘅社群裏邊，啱啱過去搞嘅6·4集會咧，係有烏克蘭嘅代表發言啦，有維吾爾代表發言啦，有俄羅斯代表發言啦，有西藏啦等等，即係我哋會多啲再高度啲嘅合作。但係咧，即係我自己都留意到一個層面，就係可能過去大家自己搞自己嘅認識唔係好多。個俄羅斯嘅代表即係反普京咁樣啦，爭取自由嘅俄羅斯。佢嚟聽到我哋嘅6·4集會啦，俾即係知道香港嘅情況好受感動啊，跟住可能喊晒噶嘛。但係轉個頭問翻我啲6同埋4係意思係乜嘢？即係其實佢未必好理解，即係我哋即係6·4嗰個本身嗰個意義係點樣，即係個成個故事係點樣。咁但係我自己感受到越嚟越深，就係如果我哋一齊聯手共事嘅話咧，可以做嘅能量係大好多嘅。甚至譬如我哋喺國會門口嘅集會都好啦，我哋都唔會好似淨係得香港人咁越嚟越少人啦。同埋咧呢樣嘢，阿 Kevin 就會好認同。我哋香港人做政治工作個成本真係好高嘅，佢哋真係可以損失嘅太多啦。咁所以佢哋行出嚟嘅人好少。咁但係講緊喺其他烏克蘭啊、維吾爾啊、西藏啊，佢哋好肯行出嚟，佢哋 nothing to lose， 佢哋屋企人都已經冇咗啦，佢哋家產都冇晒，亦都唔會再翻去，佢哋可以拋頭露面嘅情況可以做得多好多。
咁呢種都係點樣聯合起嚟喺本地社會做一個更加大嘅聲勢去做啦。第二就係都係背後嘅組織啊，你會見到譬如喺我哋嘅澳洲社群裏邊，越南嘅社群，佢哋可能嚟得比較耐啦，即係由越戰開始啊，即係難民開始啊等等，佢哋就會已經有自己嘅本地社群嘅機構，佢哋有自己嘅土地，有自己嘅文化上嘅一啲中心。咁譬如烏克蘭都有自己嘅即係基地，咁但係香港人就從來都冇咯。我諗冇邊個城市會有一個即係叫香港，就唔好叫同鄉會咁老土啦，即係香港人社群嘅中心，我哋就做唔到。咁我哋點樣可以當然我哋人數唔夠佢多啦，咁但係點樣借鏡佢哋背後嗰個經濟運作模式，點樣喺用一啲土地同埋有啲機構變成社會企業，點樣攞政府嘅funding？咁我覺得我覺得我哋香港人唔係做唔到，不過係從來都冇好地有心機去經營去嘗試過做。咁呢啲都係我哋借鏡其他族群一齊去做，同埋借鏡佢哋背後嗰個經營運作模式，我覺得都係相當重要。我多謝阿 Ted。我呼應一句啦，其實即係人數多都唔係一個最關鍵。譬如你講烏克蘭人咧，佢喺澳洲都有呢啲中心㗎。咁但係烏克蘭人嘅人數仲少過香港人添喎，就咁，所以就係爭在點樣做啫。好啊，咁啊，桑普你分享下你嘅經驗係點樣喺台灣？你未 unmute 咗啊？係，唔好意思嚇。咁啊喺台灣嚟講咧，我諗可以同大家講嘅，譬如乜嘢咧？緬甸嘅族群啦，大家都知道緬甸承受內戰嘅困擾啦。但係當然緬甸嘅情況好複雜㗎嚇，即係無論你係叛軍抑或政府軍，同中國共產黨關係非常多嘅。OK，咁喺呢啲咁嘅情況之下，你會睇到有一班人點去打緊呢一場戰爭啦。咁喺中和市，即係台北嘅新北市中和嘅地方，有一班有個緬甸村嘅，咁個地方就係個緬甸街嘅。咁啊，入邊有啲人咧都即係上年一齊同我去呢個達蘭薩拉嘅。咁我都當然睇到西藏流亡人士嘅經驗啦，睇到佢哋好多嘅運作啦。咁我哋睇到佢哋有自己嘅流亡政府啦嚇。但我只係話咧，嗰個情況同香港好唔同。香港人呢個族群係咪需要一個所謂嘅流亡議會或政府咧？我係持保留態度嘅。咁點解咧？因為當地嘅地方有一個相對入印度唔係絕對管轄嘅地區，咁即係話印度有嗰個地方嘅主權，但當地咧亦都允許，即係基本上默許咗呢個達賴喇嘛同埋佢哋社群喺個地方度居住。佢哋會有方法收到佢哋有嘅稅，但係當然冇強制執行力，因為佢守嘅就係印度法律。咁啊，呢種做法嘅話咧，會有一定嘅佢哋有個流亡嘅議會啦，亦都會有佢哋嘅施政啦咁樣。咁我哋即係睇到佢哋好精明㗎，即係唔好以為佢哋哇，即係藏人好精明啊！即係我諗好多嘅英文咧係比我好好多嘅，即係佢哋本身係有幾個人係好叻㗎啊！咁佢哋有個唔同嘅部門咧，有教育部啊，有乜乜部啊，乜乜部。我只係話咧，呢種情況係咪香港人可以效法？有啲人有咁嘅幻想啊，事實上係未必得㗎。因為咁樣做法，你第一，佢哋個地方有個 mission 嘅，佢哋 mission 係乜嘢咧？係維護翻藏人喺達蘭薩拉同埋印度嘅好多地方住唔同嘅藏人，佢哋本身嘅一啲文化，佢哋嘅權益，佢哋嘅教育，佢哋有收入，亦都有付出。第二樣嘢咧，佢哋個政府亦都需要有啲要去警惕嘅地方嘅，因為佢哋差唔多有成，我記得嚇接近成90%。甚至冇話8、9成嘅資金咧，係來自於外國嘅援助嘅，而佢哋能夠自己自立去收到佢哋藏人嘅錢咧，可以運作到呢個政府嘅自治能力係唔強嘅。當然啦，佢哋有相對高嘅自主權，即係去做自己嘅嘢。但係我諗更加緊要嘅話，我哋以後香港人係咪要搞啲咁嘅嘢出嚟咧？唔係我哋想要嘅嘢。咁啊，翻到去 Eric 一開始嘅問題啦。我諗即係好多嘅活動啊，譬如藏人好多活動，我哋都會參加㗎。即係譬如310嘅集會，除非我係唔喺台灣，或者係話我身體病咗，否則嘅話我都會參加佢哋嘅集會遊行㗎。我哋參加時，佢哋都會參加。就好似今日即係有一個612嘅遊行，我哋會邀請到咧喺西藏喺台灣嘅一啲人士咧，去喺上個戰車度講嘢嘅，即係互相聲援啫嘛。
我諗呢一個係緊要嘅。咁亦都要知道就係話，我哋唔係淨係要 keep warmth 啊，即係我哋當然受害者組成互相之間嘅聯絡係明嘅，但係我哋更加需要係 win。We not just only warmth, but we need to win。咁呢個 win， 我哋希望佢哋贏，我哋都會贏。佢哋贏嘅意思就係話，佢哋會各自憑自己嘅實力去做到呢樣嘢。佢哋都唔會話，喂，因為咁樣樣，所以西藏人會幫到香港人啲咩嘢？但係緊要嘅地方就係話，香港人要有自己嘅一種方略咯。即係我哋會等待。我成日喺節目度講12個字嘅就唔好死，好好活，準備好等運到。睇大時代90年代嘅方展博輸足咁多鋪，第40集只係贏一鋪啫嘛，就呢個故事就咁樣寫出嚟啦。所以我就話，今日你係咪可以等到嗰一鋪贏咧？而今日你等到嗰鋪贏，你之前要做啲咩嘢咧？係會承受好多挫折、好多磨難嘅。咁呢啲磨難可能內部又有，外部又有，乜都有㗎。但我只希望大家唔好忘記一個初衷咯，就係話我哋點解會離開香港咧？係咪？點解會即係繼續要去奮鬥咧？就係因為我哋希望有一個真正光復嘅香港咯。即係啱啱講到一個香港人，而家無論喺美國抑或加拿大，我諗 Hong Kong Canadians、Hong Kong Americans， 或者唔再講 Chinese Americans， 只係講Asian Americans 啊，即係佢哋盡量會甩咗呢樣嘢，或者甚至係填咗表個 others 嘅地方度寫 Hong Kong 嘅，我知道呢個係一種新嘅一種運動咯。呢種運動冇出嚟台灣，因為點解咧？呢個係好吊詭嘅地方，因為台灣同好多國家嘅最大唔同就係好多台灣人認為中國人啊嘛。當然佢而家唔係過半數啦嚇，但有一部分嘅台灣人認為自己既係台灣人，亦都係中國人。有啲就紋晒身，而家去中國訪問都有啦，有個 KOL 啦。咁所以就話呢啲咁嘅人咧好多。我只係話，因為喺個國族運動非常混亂不明嘅一個地方，亦都係中共侵略下一步侵略最前線嘅台灣咧。其實我覺得我哋要把好多嘅精神咧，基本上係過半甚至乎大部分嘅精神擺喺台灣上面嘅，因為我覺得香港沉淪咗，台灣未沉淪啊嘛。我哋如果呢個地方度仲要唔去救台灣嘅話，咁啊 one step after the other，CCP 就 encroach against the whole world。呢個我諗就係台灣點解一定要優先被救，咁一切都可以幫到台灣嘅嘢，我哋都要去做。This is a war。呢個唔係淨係一個泛道德嘅論述咯，我哋更加需要係話有實利方面嘅原則去做到呢樣嘢。咁啊，我諗喺未來嘅情況下，我哋更加需要建立呢樣嘢。如果有最尾嘅 slide 係咪啲點解重疊晒嘅呢一個 slide 好似將最尾嘅 slide 嗰啲字又唔係啦，冇錯冇錯。咁我諗就係話多辦啲跨國論壇啦。我記得第一屆參加嘅我 HADC 佢辦一個全球嘅。就應該係有參加過啦。咁我哋知道當時候大家都係一種非常嘅一種負罪感非常重嘅一種氛圍之下，即係個 sense of guilt 好重。咁啊變咗出嚟嘅人咧，佢冇辦法，即係我覺得係我平實啲講咧，就係而家睇翻轉頭係冇辦法好客觀、好冷靜諗香港嘅前途。即係負罪感其實一個係一開始係一個資源，但係最後尾係一個負累嚟嘅，因為人要 move on 嘅，人唔可以不斷係帶住 guilty 去做每一日嘅。轉守為攻啦，我諗喺 Eric 好辛勤舉辦嘅呢一個峰會入邊啦，練乙錚教授講一樣嘢啦，就係話咧，今時今日除咗守之外，仲要攻嘅。佢睇到好多中共嘅一啲出咗嚟即係反共嘅人士咧，搞呢一個翻牆運動啦、大翻譯運動啦，呢啲嘢係攻到共產黨會痛。咁如果你話中共越痛，咁我諗呢樣嘢越有效咯。咁今時今日就係話係咪使到攻擊呢樣嘢？我哋有好多保護嘅嘢，譬如我哋保護全文化。我哋去西藏度，譬如啱啱呢幅相嘅同喺一個藏青會見面，咁亦都去即係右面着面呢幅相就係 Eric 嗰個會場啦。當時佢唔俾我影人相啊，所以我唔可以影人嘅相啊。咁啊，所以就係當時要轉守為攻啊嘛，係咪？要攻擊呢一個即係中共，使到佢痛啊嘛。而更緊要嘅地方就係喺攻擊嘅地方，其實某程度上最好嘅防守嚟嘅。有時候我哋出咗呢啲人咧，可以喺呢個
公開嘅論壇上講呢啲説話咧，更加需要做多啲嘢咯。我諗都係最諗一樣嘢，我知道好多人有唔同嘅活動，我哋都會尊重每個人搞活動嘅權利。但係我諗有合理嘅目標同戰略，先至諗話要唔要啲議會代表啊，咩政府代表啊？我覺得呢啲嘢對我嚟講完全係冇意義可言嘅。有意義嘅地方就係做好我哋嘅每日嘅文化嘅傳承，同埋最緊要嘅就係啱啱阿 Ted 講嘅，就係我哋做好自己嘅工作，保護好自己嘅屋企、自己嘅家人，保護好自己嘅工作事業。跟住之後，最緊要嘅就係唔好重蹈中共啲民運人士嘅覆轍咯，就係所謂食政治飯嘅覆轍咯。即係我睇到我哋咁多位都唔係做緊呢樣嘢咯，即係希望我哋有自己嘅本業，亦都希望喺本業之外咧，更加行有餘力做更多樣嘢。咁成件事就好穩定，即係好弊嘅地方就係話，完全係即係賺嘅錢都係同呢啲 advocacy 有關，就好出事。同埋我成日覺得 advocacy 係只可以做唔可以講嘅，即係一講出嚟就唔靈嘅。咁我會覺得呢啲嘢可能我哋喺某一啲程度上有啲嘢，我即係呢一次我完全都唔會講呢啲嘢嘅。咁希望做嘅人同埋講嘅人都係要即係好清晰呢啲咁嘅嘢，就會好好多咯。呢個我少少嘅意見啦。咁未來你話同啲即係唔同嘅聚會，我哋都會覺得任何嘅受害者都係抗拒專制極權嘅一個重要嘅一個犧牲者，甚至冇受害者，我哋都會對佢寄予同情嘅。但係同時候，我哋更加緊要嘅地方就係我哋要對付呢個侵略者嘅時候，我哋嘅戰略係啲乜嘢，就要重新思考。咁我哋就喺呢個過程中，我哋又可能有唔同嘅諗法啊。但我相信就係我哋嘅 primary 嘅嘢就係話，primary 嘅嘢就係話保護好台灣，援助香港呢個社群反共，呢個就基本嘅原則咯。咁你話未來嘅情況會點樣去處理？咁啊，未來先算。我諗呢個我哋嘅方略就因為我哋認咗呢個 mission，所以我哋做一啲能夠 win 嘅嘢。咁你話幾時先至會開花結果咧？咁我哋真係唔知道，答唔到俾大家聽。但係我哋只係盡力做啦。希望有一日大時代第40集盡快到嚟啦。好啊，多謝阿桑寶。嗱，我哋收到一啲觀眾咧，佢有啲 comment 咧，都係回應翻幾位講者㗎。即係有一位 KB 咧，佢就話喺記得烏克蘭族群咧，上月咧喺呢個雪梨灘開集會咧，有一個烏克蘭嘅男士啦嚇，即係不斷分享現況，咁啊講咗好多見證啊，唱咗烏克蘭國歌啊，預備咗好多烏克蘭嘅特色食品咁樣嚇，即係咁好多人都衝過去即係買嚟支持咁樣，咁啊佢亦都好希望咧能夠喺香港人咧盡快揾到一個凝聚嘅地方嚇，即係同埋佢都回應翻阿 Kelvin 所講嘅嚇，希望香港人唔好咁懶惰先得。咁啊好啦，嗱，即係時間關係啦，其實我哋過咗鐘啦，咁啊，但係就睇下，我希望或者每位講者可能係咯，最後分享幾句啊，即係30秒分享幾句，咁啊作為我哋今次嘅論壇嘅一個結尾啦。因為今次論壇都係第一次咧，開亞太區，即係有幾個唔同嘅國家嘅朋友一齊聚埋一齊傾啦，咁啊，即係其實都得咗一啲幾有趣嘅啟發嘅嚇，即係究竟每一個地方嚇用一啲唔同嘅方式去做，咁呢啲方式咧，其他地方有冇可以參考嘅地方咧？或者我唔知道將來有冇機會嚇，即係我哋喺幾個唔同嘅地方，可能真係有啲亞太區嘅離散港人嘅活動可以一齊做嘅嚇，咁呢個都係我諗好多尾巴嚇，我哋都可以繼續去研究嘅。咁好咁啊調翻轉啦，不如今次我哋即係由南向北講啊，好嘛？阿 Ted 你講先啊。好啊，我都唔太長氣啦。咁但係我想俾香港人知道咧，我喺澳洲嘅生活咧係好安好，係好安全。咁雖然有好多嘅滋擾啦，咁但係正如我頭先好重點講嗰句，過好我哋自己嘅生活，保障到自己家人嘅安全，身邊嘅人嘅安全。其實我喺澳洲嘅社群裏邊咧，我參與嘅團體啦，我參與嘅好多唔同嘅社群啦，係好接納我本人，甚至喺港共眼中嘅通緝犯，但係好接納我哋。我哋好多離散嘅港人都係慢慢去編織緊自己嘅網絡。咁當然係要好小心嘅，但係唔可以太驚咯。如果當我哋都
直喺本地嘅社群都接納到我哋嘅存在，接受到我哋，亦都肯為我哋發聲嘅時候，嗰啲先至係我哋可光復香港最強人嘅一面咯。咁我希望即係大家一齊努力向呢個方向去進發。好多謝阿 Kevin。我諗其實有好多要講嘅嘢都講咗噶啦，咁我諗就係既然大家都想用簡短呢一樣嘢嚟做一個議題，就係每個香港嘅移民都諗一啲自己嘅 elevator pitch， 係究竟如果你對外面嘅人咧，所謂你想去講解香港嘅，你用15秒，你會想講啲乜？你諗到嗰樣嘢，你就念熟佢，你去講，咁就可以開到好多話題噶。好啊，好啊，多謝。阿桑普。係都係嗰句啦，希望大家保存自己實力，壯大自己嘅各方面嘅人脈同埋財源啦。錢好緊要㗎，有陣時即係呢樣嘢係緊要，但係記住就係話喺其他專業咯、事業裏邊去揾錢咯。咁係譬如呢啲政治嘅工作，我哋覺得話好咁嘅討論，亦都係即係知道喺呢個熒光幕上面起碼有2位即係被通緝人士啦。但我即係話咧，無論點樣都 stand with 所有嘅香港人，亦都希望我哋香港嘅族群咧，繼續呢個係互相照應啦。無論有幾多嘅唔同嘅意見都好，我哋希望咧，即係話喺香港呢個族群裏邊呢件事上面咧，都有一致嘅意見。亦都希望我哋即係話對於呢個未來嘅願景唔好枯萎咯。即係啱啱講到嘅，即係話我哋會唔會真係要等好耐咧？好多人會問一啲問題。我記得前幾年有好多嘅集會都問呢個問題，就話香港人會唔會隨住一代接一代，會變咗冇咗呢個咁嘅身份咧？因為第2代、第3代嘅可能變咗純粹嘅台灣人、純粹嘅澳洲人，係咪？唔需要諗呢啲嘢㗎，我覺得唔需要諗㗎。需要諗呢啲嘢㗎，我覺得唔需要諗㗎。我哋話呢個 mission 係同你嘅 identity 係分開嘅，即係我哋個 mission 係繼續喺度嘅話咧，去到邊一日都會有呢個時刻嘅。今日反清復明嘅人唔係話佢一定要哇，永遠係有啲喺深山做明朝人先至會反清復明嘅一日嘅。200幾年之後，孫中山就會講反清復明啦，反清復明啦，但係佢復咗唔係嗰個明啦，係另一樣嘢啦嚇。咁所以我話世界上嘅嘢就好難去即係用一個基本好簡單線性去睇一件事咯。咁希望大家努力啦，上帝會決定好呢樣嘢嘅，希望大家努力。好多謝阿康。係咁，香港人啦，或者香港文化呢個 terms 咧，其實係會流動。咁我自己覺得最希望一樣嘢就係，無論你心目中嘅香港人或者香港文化係啲乜嘢都好，咁我最希望做到一樣嘢就係唔好令呢2樣嘢變成一個 negative term， 唔好變成係一個用嚟鬧人嘅一個形容詞，係啦。咁我覺得呢樣嘢係我覺得從自身開始啦，好多嘢都係從我自身開始咁去做啦。咁亦都好多其實有好多人，因為我係喺台灣從事政治工作，佢會問我，咁你作為一個香港裔、香港嚟嘅人，你會點樣去為香港人去做啲乜嘢嘢，或者去點樣去所謂幫香港人啊？咁但係其實以我角度嚟講咧，我唔係叫倡議一啲點樣去放寬香港人或者去幫香港人爭取啲咩權益。咁我覺得作為一個嚟咗呢一度嘅新嘅台灣人，我係應該要同台灣人一齊去保護台灣，喺行動上面話俾台灣人知，我哋香港族群咧係民主陣營嘅一部分，我哋係一齊 versus 緊呢個極權嘅中國嘅，我哋係戰友，唔係敵人。好多謝康 Elvin。我想講嘅其實我諗好多香港人而家都有一個好大嘅擔心，就係覺得全世界都唔記得咗香港人。香港人呢個議題已經係好 outdated 啦，香港已經完咗啦。咁但係其實即係我哋喺日本，即係特別喺喺東京嘅聚會入邊咧，咁其實都仍然係收到好多嘅日本人，甚至係外國嘅支持者會係去繼續鼓勵我哋啦，支持我哋啦。佢哋都唔會咁容易唔記得香港嘅。咁所以其實即係我想香港人知道，其實全世界仍然有好多力量去支持緊我哋啦。咁亦都唔需要咁灰心或者咁急要即係好短時間做一啲 progress 出嚟嘅。咁其實只要我哋繼續努力咧，咁全世界都係繼續
即係以佢哋嘅角色俾到一個力量我哋去發展咯。好多謝 Eric，我相信咧，即係今日即係聽咗我哋個幾鐘頭嘅觀眾咧，即係從大家咁多位講者嘅分享之中咧，即係一定會有好多啟發啦，亦都相信都得到唔少嘅力量嘅。嗱，咁我哋其實咧仲有第二場嘅，因為今場咧係從議政參政公民行動去講啦，下一場咧就會係從呢個語言教育以及呢個文學藝術嘅角度去探討點樣去傳承香港嘅文化嘅。我唔知 Andrew 有冇下一場嗰個 poster 出嚟，可以俾大家睇一睇，就係6月14號嘅。咁所有有興趣嘅觀眾咧，一樣可以參與我哋下一場。咁喺呢度咧，我就即係代表我哋所有嘅觀眾咧，就多謝我哋5位講者即係你哋嘅分享咧，的確咧可以俾我哋帶到好多嘅力量。多謝晒，拜拜。多謝，拜拜。拜拜，拜拜。